大家好，我係進家居嘅 Stanley，今日介紹一個316尺嘅眼鏡房啦。咁而家位於屯門花園嘅。今日帶大家睇下一個眼鏡房，我點樣空間大改造啦。而要揾到一個合理嘅電視距離啦，亦都可以令到個空間住得舒服啲、闊落啲嘅。帶大家睇下，入到嚟咧，原來電視櫃咧，我放咗原身廁所個門口嗰度封咗佢。係啦，一陣間轉頭話翻俾你聽咧，我嗰個細間入口喺邊度啦？嗱，你睇到嚟講咧，呢個比較闊落啲嘅電視牆啦，咁我亦都可以安排到飾物櫃啦，亦都會有下邊有一個常着嘅鞋櫃，就會安排翻喺度嘅。咁追翻過嚟呢邊咧，就係一個整體性咧一個電視牆啦。而今日咧，我想帶俾大家嗰個風格嚟講咧，就係簡約嘅風格。咁延伸呢邊啦，就係主人房啦。咁隔離呢間咧就係單人房，你見到個色系咧，我都係圍繞住一啲奶白色啦，加埋一啲木系顏色去做翻一個修飾嘅。點解個 sofa 位咧會擺呢個位置啦？咁一來咧，你可以放一張大小嘅 sofa 啦，亦都可避免咧隔離你睇下幾近，增加嗰個私隱度啦，因為避免到隔離會睇到我哋咯。sofa 隔離咧就安排咗一個獅子櫃啦，咁好讓我哋入咗門口啦，我哋就擺低鎖匙啊、電話啊，然後我哋舒舒服服坐喺 sofa 度換鞋啦。咁你見到我安排下邊都有一個鞋櫃，而再加翻一張拉台咯。咁我哋可以好舒服咁啦，坐喺度啦，可以食飯啦。咁變相嚟講啦，我哋又有鞋櫃，有一個中空位啦。咁同埋頂櫃亦都有一個大型嘅收物櫃。咁變相嚟講，呢間屋就樣樣都齊晒啦。我哋先入嚟單人房睇下先。係啦。單人房嚟講咧，門咧我就已經係將佢褪咗少少啦嚇，因為我想咧近窗邊咧，我會安排翻一張書台啦，同埋一個飾物櫃，加埋一個書櫃，俾翻小朋友咧去學習用嘅。呢間房嚟講咧都係好簡約啦，但係我都會運用咗少少嘅呼應位置啦，而家好興嘅護位啦，做翻個修飾啦，咁同埋近翻床邊呢度啦，亦都會做翻一個護位啦，避免有小朋友去冚頭，有安全問題啦。而過翻嚟呢邊嚟講咧，係啦，床尾咧其實嚟講就可以做翻個高身櫃，但係業主要求話我想舒服啲，所以我就唔好增加壓抑感啦。但係我亦都考慮一個收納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喺床尾度咧，我會有一個揭板啦，做翻個收納嘅。咁而呢邊咧就會有一個比較大型啲嘅收納衣櫃，會喺翻書櫃嘅對面啦。而床下底我亦都安排翻咗啲櫃桶啦，做翻收納嘅。而家帶大家入去主人房睇下先。咁一入嚟咧就見到床尾已經有一個收納嘅空間啦。而一張雙人床我會做咗廿床啦。而床 pan 咧我亦都做翻個整體性喎。咁就床 pan 追翻過去就係梳妝台啦，然後派翻個隔離就係一個大型嘅衣櫃啦。咁你見到啦，我櫃桶嗰度咧就用翻條子啦，就會呼應翻出邊電視機嗰個條子。樓底咁高，我哋點樣去處理翻啦？咁入戶我就做翻鋁質天花啦，然後做翻個收位，做翻個收納。入到嚟廚房啦，我哋換門口位啦，做翻一個雪櫃嘅櫃啦，咁就會追埋個頂櫃啦，而延伸去呢個 L 位。咁而台面嚟講咧，今次我用咗石英石去做翻一個台面啦，而更加堅固嘅，係啦。咁水位啦喺呢邊，而煮食爐我就會安排翻喺近窗邊呢個位置啦。咁上面嚟講咧，我亦都安排翻啦，係啦，做翻一個鋁質天花，然後筒燈。而最後啦，開估我洗手間咧就安排咗喺廚房嘅入口位入邊，係啦。咁洗手間嚟講啦，亦都係做咗個比較闊落個空間啦。而入邊嚟講就會安排翻一個淋浴啦，而隔離亦都做咗個水位啦。咁就會安排翻個洗衣機就放喺呢度啦。馬桶、洗手盆、鏡櫃一 inclusion， 上邊咧亦都安排翻有鋁質天花、筒燈做翻個修飾嘅。記得留言讚好啊，同埋訂閱我哋頻道，你的理想家居盡家居。